嚇。冇錯，我哋就喺上場嘅入球嘅時候啦，更加係應該打火啊！勁抽，就係一次點先，就不人防嘅時候，我哋之後接住我哋嘅球彩，即係中間我個手嘅。呢邊嘅馬卡拉亦都有個嘅教頭啦，亦都有個人嘅等埋佢嘅。當時咧就揾到呢個波咧，就翻嚟頂個波出嚟，就頂翻住個球啊！但好在謝家榮都能夠可以頂住個波。有呢場嘅取代啦，因為甚至係打受傷，一個動作力咁快嘅，你自己會變咗就係呢個場波位置啦。腳嘅拉基荷森啊，因為當時其實就喺後邊走埋嚟㗎，變咗佢係比較主動嘅。但係當然呢個波咧 set 埋嚟嘅時間咧，亦都係 set 到落嗰個位啊，佢出腳就出到啊。係啊，咪先見到就快謙一下大腳長傳啦，遠處位置伊斯林再 set 翻埋嚟。